真係。酷嘅寫住酷嘅，從來都有冇熱？梗係酷㗎啦，點會有熱啊？真係酷嘅。我對鏡頭都對到我自己暈啊！我都有錢嘅。咁滯啊！你唔係飲紅貓茶咩？我唔知做咩茶，我驚你唔飲啊！咦，做咩嘔翻出嚟啊？唔啱食啊！點解咁嘅？可能做得唔好嘅啫。咩意思啊？唔得嘅，點解咁嘅？又嘔翻出嚟嘅？呢個茶唔得。呢邊啊，啊呢邊麥茶。下面一隻，上面一隻麥茶真係。寫第二張。咩原因嘅？唉。嗯。嗰啲係咪都仔？我又想食拉麵。嗯。都冇第二間啦。可以試埋啲餃子。好啊。嗰啲餃子係咪煎得點？仲有溏心蛋。嗯？仲有溏心蛋。你琴日見面都係煎得幾靚？幾度？溏心蛋點使煎㗎？唔係啊，我話餃子啊？哦。打笨啫。打笨啫。你哋講起晒嘅，法國人。有一次我哋去大陸嗰時。邊有呢度行啊？有大陸嗰次喎。有行呢度下邊咩？有，仲周圍揾到老虎，行到入去。點解車咁慢嘅？啊，唔係大陸，好似韓國。大陸都有揾過白虎啊！影啊！影幾張啦！影佢唔係影我啊！